cancel 咯。咁一等佢翻 discount，會唔會話有一個上車嘅機會？或者我放埋去呢一度 last trade OTE 嘅位置咯，亦都係最後一單，借貨 OTE。OK， 會試下將個 loss 放係 sell 晒800蚊嘅一個 risk 作為個 OTE 嘅 entry。同時負2.5會走兩張 contract， 最後呢張 contract 我想試下擺遠少少，做唔做到？咁呢個我會選擇直接將 break even。保守少少啦。咁如果係咁嘅話 ，liquidity 嘅位置就一張，仲有兩張咁就好舒服。同時保住 winning day 先。嗱，咁總結翻啱啱先呢支反轉係有 SMT 嘅，咁但係佢選擇再細多次多個 IDM 咯，咁呢 SMT 喺度，咁我呢一個 IVG 慢咗 entry 咯，咁我等佢 OTE 翻落嚟，再選擇去補嘅，咁我再補少少，保守少少呢個 liquidity 就多一張 contract。喂，有 SMT 嘅頂，係 short SMT， 係咪？嗱，好明顯一個202咯，真落嚟 RDM SMT OTE 去翻上面嘅一啲位置。咁呢一度有個 FVG， 我想睇下會唔會收針嘅，咁我會將佢放翻去100 risk 嘅位置，希望佢呢個 FVG 會收針。如果冇嘅話，今日嘅大概率都會到 break even 嘅位置。甚至再保守啲嘅呢個 high 走。stop sell 咯，咁我防佢呢一個 FVG 落翻去咯。正常如果反轉大力嘅話 ，OK 走多張，係啦，剩翻 last one 啦。last one 我放翻去 week 附近。如果佢繼續係呢個 SMT，
睇埋呢支反轉。依家放去 weak 嘅位置啦，就安全。再 spread 多一次呢個 low 先真係上。咁但係我啱啱先我有搣走啦，咁我有跟住就變咗個 loss 有保護到。我想希望係到咩嘅係啦，負二去翻5分鐘，但係會唔會話呢一度就未必真係會反轉呢？去翻5分鐘呢個 gap，係咯。如果係咁嘅話，我睇埋最後一張 contract 會走遠啲啦。咁都有 winning days 嘅今日，係啦，都有 profit 嘅，咁都好好噶啦，已經係。OK，拎埋呢個 high，只係有啲人覺得啊，呢一度唔想等啦，呢個走咗先，呢一度幾時？咁但係如果呢一度係真正嘅反轉啦，咁係會去到0.5嘅位置，未知，因為15分鐘呢一度仲有一個 low。咁佢可能係 take 埋先，即係呢度未真正做一個反轉。OK， 如果你開翻，依家開翻15分鐘，會見到有一個有多啲線索咯。係啦，咁如果係咁，會變咗15分鐘嘅 CE。嗱，依個 area 之間去 take profit。咁同時呢度有個 buy side liquidity 咯。我哋再標埋呢邊嘅 PDL rate， 0.5都係618附近，咁都 make sense 嘅。係啦，爭少少到我嘅 stop。